從旁指導好重要啦。但係問題嚟啦，黃教授，有啲朋友咧可能就會擔心就係會唔會咧用多咗呢個 AI 教學之後，令到學生咧懶咗去思考啊？咁所以你有冇見到啲例子啊？即係如果用呢一個模式去發展嘅時候，可能令到你或者係其他人都有啲擔心咧？係我自己唔擔心嘅喎。咁我覺得咧就咁嘅。我有陣時成日都提呢個問題，即係 AI 作為一個工具咧，其實係可以提供即係提升咗每一個人嘅所謂嘅生產力啦。咁喺我哋做教育嘅咧，個生產力就係教學啦。話譬如我舉個例，如果我要做一個做一個教材咁樣，咁因為我有咗我哋嘅生成式人工智能，令到我更加快去做呢樣嘢。咁我有陣時就亦都用嗰個咁嘅例子嘅啦。咁我哋成日都講話教學評啦嚇。咁個評係好重要嘅嗱。我哋要評估個學生，然後先知道個學生究竟個水平去到邊啊。咁即係以前咧或者現時都有時有就好可惜嘅咧，我哋好多時咧都係依賴一啲即係大班嘅考試啊咁樣嚇。大班嘅考試咧，其實你未必能夠咁精準去揾到每一位學生嗰個長與短啊。咁但係依家有咗個 AI 個工具，其實我哋可以做得到，即係我哋可以利用 AI 一路咁評估緊個學生究竟嘅進度係點樣樣。咁如果我哋嘅老師能夠利用到呢個工具，可以比較頻密少少去所謂去了解個學生，去評估個學生，知道佢嘅進度。適時地就加入一啲教材，令到佢因材施教，咁呢樣嘢係重要㗎啦嚇。學生固然得益啦，但係另一個持份者咧就係老師嚇。老師可能會擔心，哇 AI 教學咁盛行嘅時候，遲啲我份工應該都俾 AI 取代啦。我唔知有冇老師同佢咁樣反應。呢個問題嘅出現咧，就係我哋成日用一個我哋所謂嘅現有嘅常態existing norm 現有嘅常態去諗呢個問題。原來現時嘅教學咧就係出事，我哋諗下點樣咧，就係做個教材然後咧就即監或者係下載啲信息俾個學生。個學生我認為佢過咗1年啦，佢咧就應該吸收到晒呢啲咁嘅知識嘅時候咧，我就做一個試卷等佢考試。嗱，呢個就係我哋一般所見到嘅所謂嘅現時嘅常態啦。但係依家有咗新嘅工具嘅創新嘅工具，即係 AI 嘅時候咧，我哋應該諗嘅咧就係一個新嘅常態。我哋嘅教學方式係咪應該改變咧？譬如話我哋喺大學，譬如我哋自己讀即係帶啲博士生嘅時候，好多時都係做項目討論嘅形式係咪？咁我覺得未來因為有咗呢個 AI 嘅工具嘅時候咧，我哋可能將個所謂嘅博士嘅教學方法咧，可能係中學化，甚至乎小學化添。即係好多時就會多啲一啲老師、家長同埋學生三體互動然後咧就跟蹤住呢個學生自己本身嘅進度，然後慢慢咁令到佢咧點樣可以養成一個終身學習嘅一個技能。咁第二日當佢長大嘅時候，無論個科技係乜，可能係超越 AI， 佢都可以適應得到啦。咁所以個老師嘅角色咧，應該慢慢都唔同啦。咁同埋佢嗰個能力或者技能嗰方面咧，係咪應該都要提升一啲 AI 以外嘅一啲嘅知識咧？呢個咧就未來咧不單止係做老師響即係所有嘅工作入邊，我覺得都會係咁樣嘅。或者我又即係舉個第二個例子啦嚇。咁譬如亦都係我自己嘅本行啦，我係搞即係軟件資訊科技咁樣嘅。咁我諗大家都可能有啲做即係軟件工程嘅人擔心有咗 AI 之後咧，我個編程咧冚唪唥嗰個機器做晒啦。會嘅，係會嘅嚇。咁但係如果我哋諗下，即係成個即係軟件工程嗰條工作鏈入邊我哋係有定問題、分析、開發，然後就係測試。咁
可能喺嗰個開發，甚至乎係設計、開發、測試呢3個階段都可能機器都可以幫你做到。咁但係你點樣定義個問題呢？其實一定係要靠人嘅。同樣地，我哋喺教學嘅時候，個學生係要學到嘅就係點樣去定義呢個問題啊。但係你要識得去定義呢個問題，你要對於嗰個對於一啲周邊嘅知識要好清楚至得㗎嚇。即係譬如話簡單嚟講，我要去設計一個電話，唔通電話入邊即係手提電話嚇，唔通淨係手提電話入邊淨係得通訊呢個模塊咩？唔係㗎，佢有電子一個模塊，甚至係設計嘅模塊。你要一定要即係嗰個知識層面要闊一啲，然後先至可以即係定義到或者了解到究竟你嘅需求係乜嘢。我哋真真正正要令到個學生去識得點樣去定義問題咧，或者創意啦，點樣去即係去定立呢個所謂嗰個問題嘅需求啦，從而就話俾個 AI 知，然後讓個 AI 去做呢樣嘢。但係仲有一樣嘢要做咧，就係盡信書不如無書。佢個答案出咗嚟之後，究竟係咪準確嘅咧？因為咧，就算我有 AI 工具都好咧，可能啲 AI 工具咧都係良莠不齊。我哋應該做完出嚟之後咧，我哋都應該去分析佢，或者係理解佢，可以判斷到邊啲係啱，邊啲係錯。呢樣嘢亦都係要從教育做起咯嚇。其實都係一個集大成嘅一個道理啦。另一個集大成咧，我就係參考咗黃教授你之前提出咗啦。我去推動呢個 AI 教學嘅時候，有4個維度嘅。呢4個維度包括係認知、應用、創新、倫理。如果對於一般嘅市民或者一般嘅同學，佢哋點樣理解呢幾個維度咧？同埋你覺得而家有冇邊一塊係比較缺乏嘅咧？咁其實頭嗰3個維度咧，可以咁講係即係係一級一級一級咁樣啦嚇。咁嗰個認知個維度咧，主要都係響幼稚園到初小嗰個階段啦。我哋要做到嘅嘢咧就係幾好玩喎，個學生覺得幾好玩喎，呢個 AI 原來咧原來咧你去即係設計一張母親節嘅卡你都係可以用 AI 喎。咁讓佢咧就感覺得到原來 AI 咧就係一個好好玩嘅工具啦嚇。咁到再上一層嘅時候咧咁就係嗰個應用啦嚇。咁就係主要咧就係響高小同埋初中嘅時候，咁要佢理解得到原來咧有好多譬如話數學嘅程式或者一啲天文地理嘅規律原來咧都可以用一個 AI 嘅方法去理解佢嘅，原來可以用一個咁嘅角度去睇呢件事情嘅。咁再上一層嘅時候咧，就係我哋即係所謂嘅創意啦或者係解難啦咁嗰個就係到佢即係高中嘅時候甚至乎到大學嘅時候咧，你要嘅就係一見到呢個問題，我第一件事就諗，我唔好問爸爸媽媽，我自己落手做。咁落手做就用個 AI 嚟做，係啦。咁就佢一見到問題就諗到 AI 啦。咁就係咁。當然我哋頭先再第4層嗰個咧就係倫理。我覺得倫理呢一樣嘢咧就係無論你響初小、高小、初中、高中、大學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嘅。咁我哋成日都講即係所謂即係水能載舟亦能覆舟。呢個 AI 只係一個工具嚟嘅啫。咁究竟你用一個即係乜嘢嘅心態去利用呢個工具嘅時候，即係我哋可以用把刀去切菜，亦都可以用把刀去傷人。咁呢個咧係要出自個心啦，出自個用家個心。咁呢啲係要從小去學起嘅。咁我哋即係簡單嚟講，我哋希望最基本要令到個學生學到所謂己所不欲，勿施於人嚇。正所謂吾日三省吾身咁所以請阿黃教授咧要醒一醒我哋啦，俾啲 AI 小錦囊俾大家，尤其是係學生，佢哋點樣用好 AI 咧？我覺得學生咧就首先就唔好驚咗 AI 啦，應該係多啲去利用呢個 AI，而且咧就多啲咧就同老師同家長去互動啦。
咁可能你用完 AI 之後，個 AI 俾個答案，你可能都有少少唔明白嘅。咁你多啲咧就同個老師一齊去互動下咧，我覺得係即係對嗰個學生係好有用。就總而言之咧，就係 AI 一定會係幫到我哋學習嘅。咁我哋非常之鼓勵佢學生去擁抱住呢個科技咯。